兩個女人一條橋。我哋一齊喺橋上睇下生活嘅風景。嗯，Ada 好，各位朋友好。係，方家偉好，各位朋友好。嗯，係啦，咁啊開始之前咧，提一提大家咯喎，咁啊記得咧支持我哋，點樣支持我哋咧？就係訂閱啦，咁啊記得留言啦、點讚同埋分享。嗯，咁啊嚟到4月最後一集咯喎，咁我哋咧就好想講下一個，即係一個即係當屋企人咧有啲病痛嗰陣時咧，我哋點樣去互相關懷？呢一個真係係啊，好有智慧。嗯，呢個咧，病痛啦，或者遇到一啲即係危難啦，甚至咧有時候真係生離死別啦，即係話俾大家聽啦，即係我自己都有啲心情沉重，即係我過去半年裏邊啦，我自己嘅家長，即係畢業學生嘅家長啦，啊杜瑞咪居然已經有3個離世。都係患哇，重病而離世嘅，即係半年裏聽落邊咯係啊，聽到好個心好硬住啊吓。喎。嗯咁另外跟住可能即係自己都係踏入年紀大嘅黃昏嘅時候啦吓。咁你又發覺啊，好多朋友都會有呢樣嗰樣嘅病啦吓。咁但嗯嗯係即係作為好朋友，你而家好想去表示你嘅關懷啊、支嗯嗯持啊咁樣。咁點樣嘅？譬如如果有人患重病，點樣嘅關懷係最好嘅咧？嗬，即係如果你作呢個咧，為親友，因為你呢個咧，你曾經有已經俾一啲點子大家，就係話好似係病嗰陣時，係咪話我不斷去探佢係好咧？有陣時會唔會多得滯啊？即係會多得滯。你有時我啱啱就上咗個堂，就係話好多時話，我為你好啊，我關心你，但係原來咧都係好需要溝通嘅喎。咁但係如果係即係嗰個溝通咧，即係大家咧係啱一個位嗰陣時咧。嗰種咧就真係一個好真摯嘅關懷啊！係啊。我哋有時候亦都會難避免咧，就話你越係關懷，你好想出好多意見啊，即係啊，係係，係啊，即係你又點啦，你又點啦，你又點啦咁樣。我嗯嗯我記得咧有個朋友佢即係都係壯年啊，50幾歲咁樣吓。咁就即係突然間心臟病發，咁啊入咗醫院。咁啊都係我個好好朋友嚟嘅吓。咁我同另一個朋友去探佢啦吓。咁跟住另一個朋友咧係就即係有好多意見俾咯，即係甚至咧就即係就會，哎呀，你都係要多啲休息噶，都話叫你平時唔好咁忙啦，都係關心自己多啲啊，唔好做咩，即係好多哎意呀，見去俾吓。係，咁我就我直覺上面覺得咧，佢而家呢個時候最需要嘅咧，唔係一啲意見，甚至咧，我哋呢啲講話，我哋非醫療人員啦吓，你俾好多嘅意見咧，嗰一下其實係加重負擔嘅。係啊，佢每一個意見佢都要再去諗一諗，再分析，同埋有陣時可能嗰個意見佢又覺得係同意同唔同意之間之下咧，咁咧佢又唔係好知點樣拒絕你喎，因為你好有心去俾一啲意見佢啊嘛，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咧，頭先你所講啦，個加重個負擔就係佢已經係個心好亂啦，咁啊但係又會係咁嘅情況，但係咧頭先我哋有講過咯，我哋正面啲睇。我哋有陣時可能咧，即係喺嗰個嘅互相嘅關懷裏邊咧，就係話原來咧係即係我哋聆聽多啲之後咧，咁啊可能大家即係都唔係沉醉喺嗰一件事度啦，咁啊大家係反而互相去支持，因為大家咧都係為一個即係一個病人啦，或者係即係一個即係我哋需要即係關心佢，即係總之係呢個關心佢嘅人嘅話。咁我哋咧係反而係大家即係喺嗰個側邊咧，我哋大家互相支持之下咧，其實咧係對嗰個病人咧嗰個支持係最大咯。係啦，其實你嘅同在啊，我哋話係，關懷其中一樣，你表示咧，我 stand by，你有乜嘢你揾我啦咁樣啊。嗯嗯咁呢個咧，原來係一個好大嘅支持嚟嘅喎啊。嗯咁譬如有啲人講話我哋有時候誒
如果你真係問候人啊，我好掛住你啊，你去探佢，你話俾佢，哎呀，我聽到你嘅消息，我好擔心，我好掛住你啊，呢個好有力量噶，呢個力量咧就係話你喺我心目中係好重要。原來呢種咁嘅嗯正面力量咧，係比你一下俾好多 advice 啊，係更加有力咯。咁啊，嗯第一樣啦，第二樣咧，我話，唉，即係有人離世啦吓，我總係會譬如發信息，我會喜歡煩咧，就係話我好掛念你啊，咁當然就保重啦誒，有啲咩需要話俾我聽啊，我可以幫手嘅，咁咁呢啲咧就會有一個我喺你旁邊。你隨時揾我啦嘅感覺嗯咯，即係好過嗯嗯俾太多嘅意見咯，吓，嗯嗯。係啊，係啊，係啊，即係一呢個咧，即係其實咧，當你咧知道咧啊，原來有人係即係好似啲好輕點講啊，好用心去講，即係我好掛住你，或者你保重啊，你有啲乜嘢需要我幫手，其實呢幾句説話咧係一個好窩心嘅，即係你冇你，因為你唔需要我去諗啊，我唔需要諗你嗰句説話係啲乜嘢，因為你嗰個真摯咧係會令到我咧。個人咧係真係會即時會有一啲嘅 cheer up 咯。甚至有啲專家話加油都唔好立亂用啊，即係我我我哋最啊加油加油嘅，係嘅，即係你知道嗰個朋友仍然有油去加嘅時候，你就嚇加油努力啊咁樣吓，但係有時嚇，候你知道佢已經去到一個好辛苦嘅境界嘅時候咧。唉，嗯，你即係你淨係話加油加油努力咁樣咧，都冇有，係都啦，頭先我冇癮，我唔係唔加油想努力啦。啊吓，咁反而就係要小心，即係講呢啲好似好我哋話好似好空泛嘅說話啦。嗯嗯嗯嗯咁不過話翻轉頭，我哋其實細心觀察別人嘅需要，有時候譬如朋友嘅需要，你適當嘅時候，你就伸出你溫暖嘅手咧，呢個好重要。即係我記得嗯咧，好多年我都記得一個場景，就係有一年咧，即係我屋企有個好大嘅巨變啦吓，咁然後咧跟住咧我嘅朋友啦吓，咁啊我兩個細路好細，我啲朋友佢哋啲細路細，亦都係細啦，即係其實係我個仔女嗰啲 playgroup 嚟嘅以前，咁佢話誒一齊去好啦行開下啦，我哋一齊去澳門旅行啦咁樣，咁我哋咧就一齊去澳門旅行同埋啲細路。咁我知道，我深知道佢哋安排呢個咁嘅旅程咧，其實有啲係幫我解下愁咁樣嘅吓。咁咧，我好記得嗰下咧喺個船度咧，喺個水翼船度啦吓。咁有個朋友咧，佢冇講乜嘢嘅，佢好安靜咁去買咗杯咖啡，買咗杯熱嘅咖啡。咁然後跟住就遞咗俾我，咁佢又冇出到任何聲，咁就坐在我身邊。咁我好多年後我都記得嗰個場景嘅，我就係覺得，唉係喎，其實真係有一個行動，呢個行動就係我關心你，我俾一杯熱飲俾你咁呢個咧係會帶嚟好多嘅力量吓。嘉慧，你有冇呢啲記憶啊？嗯。冇未有咁深刻咯，但係即係好似頭先你講啦，即係可能係當我係即係啱啱好迷茫啊，即係等於好似咧你好肚餓嗰陣時，有人俾嘢你食，同 versus 咧你係不嬲都係食得飽，你再俾嘢我食，即係呢一個嘅概念咯。咁有陣時即係你迷茫嗰啲時間咧，即係如果啱啱有個人咧，突然間可能佢唔知你迷茫嘅，咁可能佢亦都唔知發生咩事嘅，但係可能嗰一刻咧。好似突然間好神奇啊！佢就突然間可能會有一個 message 俾你嘅話咧，你嗰個人咧就即係自己咧就會係即係即時咧就會係冇再係咁一路咁樣
落咗呢個深淵度啊。咁啊，起碼咧，我會係突然間會跳一跳翻出嚟啊。咁可能同呢個朋友會傾下偈啊，講下其他嘢啊。咁跟住再慢慢再滲，即係我而家嘅狀況，我而家有發生咩巨大嘅事件咧咁樣。咁啊，同佢再傾啊咁樣，咁啊可以傾好耐噶啦。咁我有陣時呢啲咧，即係唔需要刻意咯。咁啊，又會突然間嚟到嗰時咧，你真係會嗰下你會好感動，係即係有個人咧係啱啱呢個時候。呢個 timing，佢俾你一個支持。係。就我最近亦都聽過一個朋友講佢爸爸啦嚇，咁佢爸爸亦都係一個即係你知啲老一輩嘅男人啦嚇嘅男嗯士啦，即係其實唔係點講嘢嘅。咁但係嗯嗯，我呢個朋友咧係一個好豪啊，即係女士嚟嘅，但係佢嗰個係一個好即係好肯幫人、好豪俠嘅一個性格嚟嘅。成個咁所以佢梅艷芳妹姐咁啊。佢喺佢身邊亦都好多好朋友，好多好有義氣嘅朋友啦。咁佢話：嘿，我喺我爸爸身上學㗎。咁佢話點嗯，解咧？佢話原來咧，佢細個嘅時候啦，佢話有時候突然間放學翻去屋企，突然間多咗幾個人㗎。咁我就吓點解得屋企突然間多咗幾個人咧？咁樣咁啊，原來咧以前咧即係講緊幾十年前咧，香港咧。即係有從咧中國大陸嘅偷渡潮啦，咁啊唔知嗯即係年輕嘅朋友可能未聽過啦嚇。咁嗰陣時咧就係好多即係喺中國大陸裏邊有好多人偷渡嚟香港啦。咁當時咧香港政府咧即係仲係港英政府咧就實行一個叫做如果你偷渡，但係你可以出到市區咧，你有冇聽過啊？你就啊有佢啊，你而係你。家講翻我有啲印象啊，係啊，係總之你，如果你出會有人到市應頭咧，區咧，係啦，如果你有人應，咁你就可以留低啦咁。係啦，如果你出到市區咧，即係新界出到市區，你就可以留低啦，你就可以嗯去申請翻身份證。但係如果你出唔到市區咧，你喺新界已經俾人捉咗咧，咁你就即刻就要遞解翻去大陸啦。嗯咁嗯嗯嗯佢話咧，佢爸爸經常會係咧，佢有啲親戚啦，喺大陸偷渡落嚟嘅時候咧，咁好嗯多時候啲人咧就係一過咗去到粉嶺啊上水嗰度咧，就會俾錢一啲蛇頭咧，就打電話去俾香港嘅啲親戚，咁然後咧啲親戚咧就再去邊界嗰度，即係接嗰車去啲接嗰啲去市區。朋友。嗯嗯接嗯嗯嗰啲親人咁樣啦。咁佢爸爸咧，無論幾夜，無論幾打風落雨都好，佢一接到呢啲電話咧，佢一定就係第一時間咧，即係佢哋環境都唔係好啦，但係佢一定第一時間咧，就係傾盡佢嘅方法咧，去邊界嗰度接翻佢嘅親戚咁。咁所以佢成嗯日有時候成日放學，突然間又多咗幾個人屋企，嗯突然間又多咗幾個人咁樣。咁但係咧呢種咁嘅及時雨式嘅幫忙咧，到後嚟晚年咧，佢爸爸咧有病嘅時候咧，佢所有呢啲佢曾經幫忙嘅親戚，輪流咁嚟到探佢爸爸，即係佢俾佢爸爸好多嘅支持，然後跟住咧探到佢康間嘅樓下嗰個康間就話：啊，我從未見過一個老人家有咁多親人咧，即係有咁多親戚朋友嚟探病。因為真係救命恩人嚟係㗎。啊，係啊，咁所以可想而知，但係呢個又互相嘅喎，即係佢當年幫人嘅時候，當年佢幫親人嘅時候咧，佢冇諗過到佢臨到最後尾嘅日子裏邊咧，佢曾經幫過人嘅人咧會翻嚟咧，俾佢一個最大嘅敬禮咯，同埋最大嘅支持咯。咁原來跟住又影響佢自己仔女喎。佢一諗起佢爸爸咧，就諗起佢爸爸咧呢種咁合意嘅心腸，所以亦都影響佢自己嘅性格咯。咁所以係啊，原來咧係即係你發自內心嘅互相幫助，喺人哋有困難嘅時候，呢個係非常非常有意思嘅事咯。咁係而家呢個世道，誒、我哋話2025年都將會係一個艱難嘅一年啦。咁我哋啱。更加要互相幫助。係啦，咁咪記住啦。咁啊，同埋咧，即係我哋做嘅嘢咧，就唔好去計較有冇咩嘅回報。但係咧，你用心做每一件事嘅話咧，係一定係會有適
當地，一定係有個好好嘅回報，你係估唔到嘅。就好似頭先講話啊，突然間會有人遞杯咖啡俾你咁啦，咁樣。咁呢個咧，即係其實係即係再之前，其實你同嗰個朋友咧，都係有好多嘅故事，好多嘢嘅發生。所以咧，即係我哋最緊要係用心做好我哋每一件事。嗯，好啦，伸出你溫暖嘅友誼之手去幫有需嗯。要嘅人。嗯，嗯，好，好啦，大家一齊努力啦。好啦，咁啊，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下次5月份我哋同大家再分享其他嘅故事咯喎。咁啊，記得留言、訂閱、點讚、分享。咁我哋下個月見，拜拜。拜拜。